我係幫收藏家有少少窒啊，對住最近太多功課啦，真係太大壓力。但係我哋有樣好開心嘅嘢，就係我哋即將要，我琴日講過會承諾大家嘅，我保護學，呢個係保護學，呢個係辣卜卜個保護學，因為淘寶買。淘寶如果有人問我嘅話，就一個20零蚊咯，但係有啲嗰啲，我同你哋講，有啲而家咧有嗰啲黑心商家，就自己賺快錢啊，就不擇手段啊，即係自己整一個啦，然後啲顧客一咁樣唔想跌咗落地咧，然後就好容易所以又有投訴啦，然後佢最尾咧唔係自己賺係蝕嘅。所以咧，大家記得去正規嘅渠道買啊 ，OK？OK， 唔講呢個月，仲有啲喉嚨痛。OK， 我琴日兌現過承諾嘅，我就今日咧我就會開呢個係大家應該知，我琴日都講過，呢個係太妹，呢個傳說中嘅太妹。OK， 我而家就會開呢個太妹俾大家睇下。OK， 嚟開封儀式，嗱嚟多次，我哋真係每個影片咧都要嚟多一次嗰個叫開封儀式啊，嗰個叫開封儀式。OK， 咁我哋真係要開封儀式啊！嗱，我先揾咗個位先，唔好去琴日咁搜查。間整呢度。開封儀式即將開始，我哋都要俾個禮。喂，我係專開呢個辣卜卜同埋開卡嘅頻道啊！哇，出咗嚟啦！佢啲毛其實咧好蓬鬆。OK， 我哋先嚟開一下呢個辣卜卜。哇！我哋嘅太妹啊，但係點解太妹後面會有個咁樣嘅印？好得意啊！哎呀，傳說中嘅太妹啊！我真係要快啲入盒先啊！呢個盒嗱，我嘗試可唔可以擺入去？如果唔得咧，我就揾個訂製。好冇？我已經訂咗南瓜啦，因為琴日我就 show 南瓜嗰個南瓜嘅，等我哋先擺喺度。佢專屬嘅床。OK， 我琴日都有俾大家睇嗰個南瓜同埋呢個南瓜，仲有呢個小日春，就呢兩隻。我試下呢。OK 係唔得嘅，得唔得？係唔得嘅，係咪唔得㗎？係。唔知啊，等陣。係唔得嘅，係唔得嘅。所以應該大家如果因為我唔知邊度有得買呢個太妹嗰個太妹嗰個保護殼啊，所以咧大家如果知道咧，可以話俾我聽。OK， 多謝咁多位觀眾。如果大家揾到先話我聽啦，揾唔到都唔緊要啦，我都唔會怪你哋嘅。我嚟個閃場，我今日咧要介紹嘅嘢有啲特別，
所以我要嚟個快閃，3、2、1，準備好未？3、2、1，準備，Go！哇！翻嚟啦我從如夢初醒。啱先我喺個夢度，即係平靜咗好多，若咗咁樣，我攞咗個餐啦。我哋試下今次我自己煮嘅，我睇好冇食。個嘢就行埋一邊咧，我哋先開呢個專為小米蘭嘅魚嘅殼。我哋快啲拍完佢，素材要夠啊，咪唔夠咧 YouTube 唔俾過。YouTube 呢個就係布布啦，呢個就係兩開咁練，但係個頭會，但係呢隻我中意佢嘅第一隻，呢個係叫小米蘭啊嘛，係咪？呢個好似呢個眼罩，呢個唔知係咪袋？哦，葫蘆，哦，我就話點解呢個奇怪形狀有啲似賓嘟咧？麻辣㗎，大蝴蝶、花蝴蝶。OK，我哋呢個指示。OK，咁下條片呢，我可以預告定嘅。下條片呢，我係講劍球嘅。下條片呢，我係講劍球，但係呢，大家都唔好掉以輕心，以為劍球呢樣嘢係幾咁簡單。我下次就揾我呢個新手嚟試下。係咪真係咁簡單呢？好，今期嘅影片就去到呢度播放結束，拜拜各位。